呢一套別墅咧，你哋一定冇睇過。呢個咧係開發商6月1號啱啱新推出嘅別墅嚟嘅，係一個圍合式嘅別墅。成個建築面積咧係500平嘅，加埋300平嘅花園，成個庭院咧係圍合式嘅設計。睇下呢個咧係嘅正方形嘅好多嘅堆砌而成嘅，係一個法國南部風格嘅別墅嚟嘅。你睇呢邊呢個庭院係直望到我哋前邊嘅一個河景同埋高爾夫景。平時咧喺度 BBQ 啊，同埋家人聚會啦，都係喺啲庭院度嘅。前面仲有一個前庭院嘅。而家我睇下入邊嘅裝修係點，相信咧好多香港朋友啊，都係好中意呢個中空嘅。呢個中空咧其實有7米高，係一個十分之大氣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1樓嘅廚房啦。廚房咧呢個大露台咧係適合2個人、3個人、4個人喺度做煮飯都 OK 啊！前面咧，你睇下我哋呢個大客廳，哇！呢個縱深加埋呢個前面呢個高爾夫景，係咪好舒服啊？睇出去，前面咧就係我哋前庭院啦，睇嚟啊！前庭院咧做咗一個下層式嘅前庭院，睇下呢個前庭院咧都係有全部加埋都有200幾方㗎，所以咧成套別墅咧面積咧係有差唔多1000個方緊，仲有佢有個好處咧係全部停車喺地面呢度嘅，有2個車位咧可以擺到2個車位。如果有朋友嚟，我哋直接可以停喺路邊呢邊都 OK 嘅。落嚟睇下啦，呢個庭院啊其實好唔錯㗎。喺個慢慢落嘅，係下層式打開嘅。我哋地下室咧，仲有個特點係冇暗房，所有嘅都係直透過去嘅。係啊，哇！呢邊咧就係我哋嗰個附近啦，同埋我哋嘅湖景啦。如果你唔想裝修嘅話，其實咧直接就可以攞低呢一套現樓啊，只需要你哋估下幾多錢？首付嘅話，都係7位數就可以搞掂㗎啦！啊，而家我哋上去上面睇下，其實睇下啦，一樓咧其實有2間房嘅，呢邊咧其實係一個父母房啦，父母房都係睇住我哋嘅高爾夫景嘅同埋湖景。後邊嗰邊咧嗰間咧就係個保姆房啦。哦，電梯到啦，睇下呢個電梯夠唔夠 fashion 啊？入嚟睇下，全部係玻璃立面嘅。而家我哋負1樓睇下。睇下呢啲按鈕係咪？關下先。依家佢電梯咧係好安靜嘅，全部哇！你睇下上邊呢個中唔中意？比較慢嘅電梯嘅速度係比較慢嘅，係慢慢咁落。咁嘅話，我哋唔會有啲失重感噶嘛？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嘅負1樓啦，負1樓別有洞天嘅。睇下2層到啦。咁打開嘅喎，小心有個台階嚇。哇！呢個負1樓多功能嘅，呢度做咗個茶室啦，同埋呢個咧係我哋擺設嘅位嚟嘅。啊，平時咧呢度咧可以篤下波都可以㗎。呢度KTV 同埋會客都可以。你睇下，其實前面啊、後邊嗰度啊。先望過去啊！嗰邊咧就係我哋嘅1樓嘅後庭院啦，係個採光嘅，所以咧我哋地下室唔係暗無天日封閉嘅，係好舒服噶。你睇下呢邊啦，仲有一個特點嘅，呢個玻璃立面咧，其實都可以打通上去嘅嚇，都係好舒服噶。依家我哋上2樓睇下，我哋生活嘅空間係如何嘅。呢邊走，各位總裁，歡迎嚟到你嘅2樓，都係我哋嘅2樓。而家我哋先介紹下呢個房。呢個房咧其實係一個單獨嘅書房啦、琴房啦，同埋麻雀房都可以噶。我哋右手邊咧係咩房咧？係個會客廳嚟嘅。平時咧喺呢度同啲嘅閨蜜喺度
飲下下午茶都可以嘅。前邊咧就係我哋嘅中空客廳啦，呢個7米高，直接望去出邊啲景色都係好靚噶，好似一幅畫咁。如果每個女主人咧唔想去裝修咧，其實呢套樓咧其實可以直接攞低嘅。我帶你睇下出邊嘅景色啦。陽台其實係我哋每日都會必須去享用嘅。喺呢個陽台咧，我建議你每一日清晨嘅時候攞住一杯 coffee 喺度品嚐下大自然幾俾你嘅清新空氣。而家睇下我哋嘅主人房係咩㗎？呢邊行啦。主人房咧其實有一個好好嘅特點，我每一次落工我都想即刻翻到嚟喺我屋企個主人房呢度，坐喺張沙發度望出去呢個高爾夫景同埋湖景㗎。每一次諗到呢個景色，其實係我最想翻屋企嘅時候。再睇下我哋嘅呢個廁所，呢個廁所唔可以簡單講係一個廁所，其實係一個蝸居。因為每次同老婆嗌交嘅時候咧，我都係喺呢一度瞓㗎。呢間房咧，呢度咧其實係我哋一個小小嘅衣帽間啊，可以擺晒我太太啲LV、Gucci 同埋 Prada 嘅嚇。我哋仲有一個天台啊，天台嗰個景色仲靚，我哋上去睇下。如果你有3000萬，你係 show hand 德國定係攞低呢度？呢度其實唔使3000萬就可以攞低啦。你睇呢個天台，哇，都係好大㗎。每次喺天台上面睇住呢個景色，你一定慶幸你冇 show hand 德國3000萬。OK， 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關注我 channel，我係 Andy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